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天氣太熱，我成身都唔舒服啊！唔使急，爺爺教你一個清熱嘅好位置，好易記嘅。將隻手彎成直角，手踭呢個彎位就係曲池穴啦。運動完熱到出汗，記住曲池。屋企悶熱心煩，記住呢個位置。熱氣皮膚癢，心煩，曲池都可以幫到手。食完煎炸好熱氣，曲池穴都可以幫到你。中醫話曲池係手陽明大腸經合穴，最識清熱驅風，通經絡。我學識啦，應住曲池，身體更舒服。